迎大家嚟到查小欣嘅紅茶館。我哋今日呢一位嘅嘉賓咧，英文名就 Marvin 啦，中文名咧就係林欣琪。OK， 咁佢自己本身咧就係一間好高檔啊、高級嘅髮型屋嘅創辦人。亦都係 creative director，即係叫做創作總監啦，係。但係每一次咧，我去Marvin 嗰度咧，咁佢成日都話：嗱，唔好發脾氣啊！喂，我冇發脾氣嘅喎，即係我唔係因為我發脾氣，係佢咧，即係佢覺得喺呢個時候啊，即係個空間裏邊咧，大家都唔好發脾氣。其實好多嗰啲師傅成日都提醒我嘅，因為我本身個人比較火啲。係。我而家見到我咁純良啫，但係我其實都有啲火㗎嘛。當然係啦。你知唔知點解你咁火啊？係點解？你有5個火啊！我好火嘅，我啲 staff 或者我啲親近啲 close 啲嗰啲就會知道咯。所以我要佢哋成日提，我咪成日好多好好嘅貴人啊、朋友啊，佢哋都會提醒我、長輩啊，嗱要乖啊嚇，今日定啲，飲咗水未？即係嗰啲咧飲咗。即係嗱，唔好發脾氣㗎啦嚇，你已經做得好好㗎啦。即係呢啲咁咪共勉之咯。但係你有冇試過發脾氣係得罪咗，即係以後呢個朋友冇咗咁樣嘅？冇，我冇理智嘅發脾氣，因為我都比較有邏輯嘅，我係嗰啲邏輯鬧嗰啲咯，係啊，即係都係有建設性嘅鬧嚟嘅。係啊 ，OK。但係所以佢哋就更加唔係好敢。唔敢得罪我，唔係呢樣，即係唔會好想挑起一個 argument， 係啦，即係唔想同你爭拗啦。如果唔係大家都煩啦，所以但係阿師傅佢哋就得嗱係慢慢就算唔同你諗法唔啱唔緊要，呢個係佢嘅諗法，唔使拗，我 OK， 做好你自己啲嘢 OK。嗱 Marvin 咧就好有要求嘅，係每一樣有啲要求，就如一個利是封咧。佢都要揾一位書法家咧，去寫嘅，即係呢個係一個例子。咁你見到嗰啲髮夾咧，哇，好貴嘅喎。都個手工好好咯，一個價值就因人而異啦。佢連嗰個幫你吹頭咧，嗰把梳咧，喺意大利 handmade 嘅，係嗰個木啊嘛，係唔知點樣完全木又點樣磨啊，即係咁樣，係。因為我哋好似你哋咁，你哋會重視內容，我哋就重視個 craftsmanship。即係個過程係好值得尊敬嘅一件事，即係幫你吹頭嗰個卷咧，幾千銀嘅嗰個嘢，嗰個碌啊，都係有啲千幾蚊、2000幾蚊。但係嗱喺意大利手工 handmade 整完再坐飛機嚟香港打磨，人手打磨，全部都係人手做過，意大利人手做嘅。跟住仲有個看牛角啊，每一把都係特別嵌上去，每一把都唔一樣嘅。但係嗱，其實係千幾蚊㗎咋，當然好似一把係2000幾蚊都唔記得咗，但係我覺得都值得嘅。係即係視乎自己啦，唔係一個需要，係一個追求嚟嘅。係啦，即係你追求啲最完美、最好嘅嘢啦。我哋能力可以做得更好，我哋想做呢啲嘢出嚟咯。因為其實文明同埋文化、美術、美學呢啲都係咁樣得出嚟㗎嘛，冇人要咁靚去set 燈啊，或者去做一啲採訪啊，咁深入咁探討，呢啲都係自己個追求嚟嘅。咁我哋自然會有呢類嘅客人，哇！呢個得啊，我中意我就買晒，即係咁樣。係呢個都其實有個標準咧，亦都好啱你做呢行嘅。係啊，因為你係幫個客人去追求佢個標準啊。係啊，係幫佢提高佢嗰個標準啊。係啊。慳時間啦，幫佢哋，因為譬如佢講，哎呀，原來你把梳喺呢度有啊，你話我知嘛，唔使去揀啊嘛，咁佢知道我哋有基礎嘅 standard，咁佢就喺呢度買得好放心咯。你哋見到有得賣喺我哋嘅店度又好啦，喺連卡佛嘅又好啦，你基礎嗰啲有得賣，但係我哋仲有 bespoke 㗎，係啦，度身訂做，佢哋特別需要嘅一套梳，全部我哋會特別幫佢去意大利幫佢去做啦，意大利人手去做喎。咁但係唔係有陣時啲嘢唔係你有錢就做唔做到，但係我哋會可以幫佢哋做呢啲咯，都幾好玩嘅。但係冇乜人做啲咁無聊嘅嘢㗎嘛，就係我哋呢啲呢個唔係無聊，呢個有追求。因為點解我即係初識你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決定將個頭交俾你咧，因為佢講咗一件事俾我聽，佢淨係食烏冬，佢訂幾10種烏冬嚟香港。
日日翻去逐個烏冬試到一個係啱佢自己，咪我覺得啱啦。呢啲咁有事實嘅人咧，得意尖啊，就啱晒啦。因為佢對即係呢啲咁佢食個烏冬啦，係啊，但我中意嘛。係啦，然之後個烏冬要配乜嘢嘅豉油？係嚇，佢又要 miso 係啊 miso 同埋個大葱係啦，同埋個水溫係。即係佢淨好似做實驗咁啊！自己係搞咗一輪咧，好啦，就研究茶咯喎。茶就咁啱啫，逼上梁山，因為我覺得爸爸啊屋企人都會飲茶，咁我成日奶茶得咯，咪俾人鬧噶嘛！你知我啲離家出走嘅壞分子，即係咁。但係大下嘅時候，我又發覺茶，我明佢哋點解成日飲到茶醉咯。係因為佢唔同嘅溫度泡出嚟嘅嘢，嗰種質感。都幾似人生嘅，好搞笑嘅，係啊，即係咁咯，即係唔同嘅，即係第一泡、第二泡、第三泡，就係人生啦，真係嘅。你哋大下就知，我呢啲大到咁上下，就已經知道呢個境界，都幾得意。同埋當你要靜落嚟嘅時候，享受呢一刻，或者就算你傾生意都可以享受噶嘛。你會即係比呢一刻更加多得着咯，唔係淨係好急促。我買個奶茶或者買個汽水細嗰啲嘅時候，我買杯酒。咁茶係另一種慢落嚟嘅體驗嚟嘅。係即係個層次又唔同咗啦。係啊，係。OK，咁嗱你頭先即係我哋一路講啦，譬如呢個天氣啊，或者即係。可能即係而家嗰個環境好多污染啊，咁咧就都有唔少人咧係有 cancer，係咁好多咧都會甩頭髮咧，佢哋做嗰啲 chemo 啊，即係咩化療啊、電療啊咁有冇去？你有冇幫過呢啲客？係點做咧？我哋又好彩，好搞笑啊！我哋有一個我哋都唔知㗎，係我有一個客人咧，佢第一個癌症嘅病人咧，係我哋有幾個客人夾錢去送我哋嘅 treatment 俾呢一位康復者。佢嗰陣時佢唔係好大，40多嘅就嗰陣時，咁嘅 cancer 好翻，跟住佢送俾過嚟啦做，跟住1次2次3次真係好翻晒。即係呢個好感動嘅，因為我由細到大，我跟我公公，我會見得多唔同嘅，即係就算甩頭髮甩得笪笪啊，嗰啲好慘烈啊，跟住呢度流晒血嗰啲都見過，但係真係到我自己去照顧佢哋咧，就從我都係10幾年前嗰陣時開始，咁由呢一位客人咧，跟住佢哋就自己有個癌症 group， 原來成日介紹我哋嘅，佢哋自己即係朋友 share 病友 group 咯。跟住就自從嗰次之後咧，就越嚟越多癌症康復者都會過嚟去做，就幫佢生翻啲頭髮。生翻係我哋 touch wood， 我哋係個個都生翻嘅。其實好簡單一樣嘢，即係你食嘢你咪會飽咯。你食嘢你咪會肥咯。咁你做 OMG 咪會生翻咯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係啊，但係當然每個人係要需時嘅，係同埋會因應佢 chemo 嘅狀況啦。咁佢自己屋企就配呢一個。同埋呢一個都可以做到嘅。而家科技咁先進，我哋做晒最複雜嘅喺呢度咧，你哋翻屋企做到，咁呢啲係好感動㗎。因為佢唔係一定要次次都見到我，但係佢嚟到見到我個 team，我已經寫低晒佢哋嘅配方需要啲乜。佢哋嚟到，佢哋都好開心嘅，因為其實佢哋康復之後第1年咧，佢哋會好緊張嘅。係咁我就會。如果我知道佢哋有呢啲特別情況咧，我都會出現去幫一幫手咯。我就有啲乜嘢啊，咁慢慢去同佢哋 tune，同埋最緊要佢哋唔好亂。係啦，因為好多時你外邊求救無門啊嘛。咁我就嗌咗佢哋唔使擔心。其實我俾翻其他個案佢睇，你睇而家頭髮多到遮住隻眼啊，即係咁佢哋就會開心翻晒咯。係啊，咁呢個我都覺得一定有啲好感人嘅場面出現咗啦。有㗎，喊啦，會㗎。我記得其中一個啦，咁佢又有少都有啲出名嘅我唔知佢外國出名嘅，咁外國人嚟嘅，book 咗 VIP 房咁 book 我啦。哇！入到房除嗰個 wig 係啊，嗰個假髮，佢自己就喊。咁佢個助手仲喺外邊，佢司機仲喺外邊。跟住我見到咁樣，我又明。跟住因為佢就平時有狗仔都跟住，我好明白佢嗰種壓力喺邊。因為你知大家好似你哋會做名人啦，咁多訪問啦，
你狗仔隊係無端端噶嘛，係咁佢又要個外表咁 decent，人哋唔知道佢曾經病咗，唔知道佢呢個你俾人哋影到你禿咗個頭，幾麻煩咧？係啊，即係個事業嗰度會好影響到佢哋噶嘛，個身價等等。咁我好明咯。咁呢下即係好多時都係我話放心啦，我俾翻啲個案佢睇，我話人哋嗰啲都得，我話你都唔會太大問題。佢而家好翻好多啦，好翻好多啦。我諗佢出唔使大 wig 咯，出個丁丁頭髮嘅時候，即係佢已經開心到。好開心啊！因為你成日戴假髮咧，佢嗰幾個爪咧會爪傷㗎。你都知拍電影嗰啲，你戴頭套，你呢度都甩啦。係，即係呢啲情況咯。咁所以點解咁辛苦，我哋都會繼續去做咧？即係研發，你都知有陣時三更半夜會去一齊同實驗室去做一啲嘢出嚟，又未得，又抌啊，又未得，又抌啊！我哋幾個月嘅心血，日日都唔食唔瞓咁樣，大家去夾啲嘢，唔夠好唔緊要，再抌再嚟，即係成日都會做，但係見到佢哋咁咧係好感動嘅，係啊，因為外邊啲人唔係好願意咁做，邊有人咁做啫？係你投放咗幾多錢落去做？係咯，7位數字咯，個10、100、千萬、10萬、100萬 ，OK，幾百萬翻本未啊？我哋唔計錢嘅，係我哋唔講錢嘅。你有你公公嘅 DNA 喺度，即係你要先投資一啲嘢去會先至會有嗰件事發生嘛。如果你下下等我中六合彩，你都要買㗎。呢啲係我哋自己嘅追求嚟嘅啫。你好似有啲人中意幾百萬買部車，我哋中意幾百萬去砌啲洗頭水咁樣咯。係啊，但係好有功效。幫到佢哋係都幾感動嘅。係，咁因為頭就真係好多問題嘅，譬如鬼剃頭啦咁。係啊。咁點咧？哦，都 OK 啊。嗱，張新宇講得㗎，佢自己講，因為係咪啊？你有冇睇啊？我 send 俾你，記得睇啊。佢自己嗰陣時咪係咯，好慘啊！佢直頭鬼剃頭幾笪，佢話我揾嚟揾去都試過咁多都唔得。搞掂咗。OK，要幾耐咧？咁佢嗰次我冇計到幾耐添，within 1年好。總之搞掂咗咯，係就出翻晒頭髮啦，冇事啦。因為我上次喺你嗰度撞到佢，你唔講我根本唔知佢出即係個頭髮有咁嘅問題。係啊，佢自己講過，佢直頭因為嗰陣時唔開心到，佢根本未認識我哋之前係唔知有咩方法，因為坊間都好多話幫佢治理啊，佢都處理唔到。咁就我哋除咗佢之外啦，都有好多成功嘅個案。呢啲我哋唔太擔心咯，只不過係要時間。即係譬如你話你200磅。走入嚟，我呢度有冇得變成彭于晏？得啊！我嗌你咁做，你咁做咪得咯。OK，又唔使辛苦嘅，擠落個頭度。似乎你係彭於晏 fans 喎。唔係，因為大家具體啲啫。因為佢太突出啦，嗰個身形係嘛？係啊。OK，咁有冇啲辣呢頭其實係咩嚟？似都係有啲似鬼剃頭咁樣啦。其實辣呢一笪笪呢啲咧，好多時係個 nerve system。佢長期會繃緊咗，或者處於係高壓嘅環境，佢冇為意去 suppress 咗佢嗰個情緒，抑壓咗佢。係啦，去咗嗰個 nerve system 嗰度咯，係嗰個神經系統。係啊，嗰個系統嗰度。咁到有一日個神經系統其實佢都會有爆嘅時候，佢就會有啲地方呈現咗，我呢度咧一笪，呢度一笪。如果喺個軀殼度，可能我呢度一笪紅，嗰度一笪紅，或者我呢度冇端砰一大笪紅咁樣咯。咁你就會幫佢處理到啦。頭部頸以上啦，我哋處理到。係。咁但係呢啲情緒嘅嘢，你點處理啊？咪所以嗱，唔好發脾氣，盡量唔好同人嗌交。佢覺得唔啱，你就覺得有佢啦，咁樣咯，即係呢啲咯，係。其實你咪應該同自己講咧。我同自己講，因為我哋睇得多呢啲個案，同埋多人去提醒。咁其實互相提醒咧都好玩嘅。係。咁你下一步有啲乜嘢係要做啊？即係10週年啦。10週年就希望其實我哋10週年，我啱啱慈善啦。但係其實我哋不嬲都有做慈善嘅，但係只不過又係好搞笑。本身我哋同一個慈善機構做開扶輪社啊，其中一間我就做其他機構，又係好突然。妹妹佢揾我贊助佢哋支持啲小朋友，佢原來生 cancer。咁即係有陣時啲嘢係
反而我反思就係好彩大家我哋冇穿冇爛，即係生活都正常，唔會話好飢餓啊、貧困咁樣。有啲時間我做到咪做咯，即係幫到佢哋。我話你過嚟啦，我哋幫你做啦。你總之做完好化療之後，我哋又幫你整好個頭髮，當送一個禮物小心意俾你。即係呢啲咯，我覺得係睇個社會對我哋有咩需要，我哋都願意去做嘅。譬如有教學啦，我冇刻意要教人嘅，但係有啲人想嚟學習，咁我哋都願意去學嘅，咪教佢哋，即係教佢哋點樣點樣整好，即係點樣用好 OMG 去提升佢哋啲客，即係有啲係本身做髮型啊、做洗頭啊，或者做師傅啦、前輩嗰啲啦，你哋想過嚟一齊去學習啊，點樣去學好整好你哋啲客人，我哋都願意㗎。都願意去做，即係你同行冇所謂，你嗰度冇所謂過嚟咯。係，同埋而家你喺國內都有訓練一啲嘅髮型師㗎嘛？有係。我哋國內又有啦，日本又有啦，台灣又有啦，瑞士又有啦，中東啊都有㗎。咁就係即係你一套嘅課程係專門攞嚟教佢哋嘅。我哋都會 consultation， 大家了解咗先，了解完佢識啲咩唔知啲咩嘅時候，我哋會再去 tailor made 俾佢哋咯。係啊，咁 tailor made 俾佢哋之後，其實每一個人，我覺得我自己嘅好彩，我都可以俾呢啲好彩佢哋。就係我見到你啲咩，原來你爭呢啲，我就教你呢啲，然後你提升咗嘅時候，最緊要就係你要好用心去做，同埋唔好做2-3年就走，你唔好做啦，你2-3年就走，你翻屋企休息嘛，咩辛苦啫，係咪？嗌外賣一打機幾開心咧，唔好辛苦，唔好辛苦。但係你唔怕辛苦嗰啲咧，我就覺得可以一齊玩。喂，但係頭髮啊嘅質地，東方同西方係好唔同㗎嘛？咁你咪要有2套唔同嘅訓練方法？都唔係啊，反而因為始終個頭髮啦，西人咧同埋歐洲嗰啲同埋亞洲人嗰個連鎖係唔一樣嘅，但係都近似嗰樣嘢。只要你啱個 formula 咧，我哋教佢點樣去配咧，佢哋都識得嘅。呢個唔係難度唔係好難咯。但係最緊要係自己個人對自己嘅事業有冇追求。係，咁似乎你係好想將呢個頭髮嘅護理呢樣嘢，即係因為大家都覺得咪髮型師咯，即係剪頭，即係嗰個地位咧一路冇人覺得係高嘅嚇。咁你係想將呢一個髮型師嘅形象去提高佢嘛？我冇咁嘅想法，其實我都冇任何想法。我能夠由一個洗頭仔啦，去到一路研發啦，去到譬如社會嗰個企業研究院 nominate 咗我做院士啦，其實冇人唔得嘅，只不過你有冇咁做咯，同埋你需要幾多時間，唔好同人哋比較咯。我冇咩話要髮唔髮型師啊，定係咩，唔使去框咗你自己。即係好似學你話齋，譬如央視佢訪問我哋會話企業家，咁人哋睇你係乜？譬如German Swiss 佢哋會覺得你係一個 entrepreneur，咁你咩人睇你係點？唔緊要嘅，但係你自己係想你點咯？你邊個行業都得㗎，咁就係咁啫嘛，簡單少少，唔使諗到太複雜咯。係，咁我諗好多人就會覺得咧，即係話，咁你梗係啦，你條件好嘛，即係你嗰個出身好嘛咁，但係咁出身好咧，之後都可以有唔好嘅結果嘅，即係如果你即係唔努力嘅話，咁啊所以今日好多謝 Marvin 啦，同我哋分享咗呢個故事。我識佢咁耐咧，佢冇講咁多嘢俾我聽，佢成日都話自己係小螻蟻㗎咋，貧窮線上掙扎嘅小螻蟻。係啦，咁小螻蟻而家就爬咗出嚟啦。OK， 好，咁啊今日多謝晒 Marvin， 多謝小欣姐。想睇更多精彩內容，記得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Thank you。